Hello，各位觀眾嘅大家好，我係 Happy Kid。呢個再次睇你呢個 Minecraft 嘅新系列生存遊戲啦。咁又今次咧就話咩生存咧，就玩一個新版本嘅，因為平時新一個難度啦。咁啊平時玩嘅新遊戲難度咧就係普通啊、容易啊呢啲。咁今次咧就試下玩一個新個難度啦。咁啊我第一次玩噶啦，我都唔知點，可唔可以頂得到啦。咁啊睇下我可以頂到幾多日，以日數為計啦。我就暫時咧就以呢個 Minecraft 嘅日子嚟計嘅，一條好短啫，短生存，短生存嘅。等我喺一日裏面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幾多嘢啊，咁樣走下搜集下資料啊，咁樣或者2日咯，兩日當一集，2日一條片，即係以 Minecraft 時間2日一條片咁拍落去啦。咁啊廢話咁多，玩咩難度咧？就係玩極限難度。咁啊希望我自己唔好死啦。極限難度啊，但鎖定就係最高難度啊！睇下我可唔可以頂到出嚟，頂到呢隻 game 出嚟。咁希望我自己頂到出嚟啦。Dead World Survival。咁啊開始 game 啦。唉，等我可以頂到幾多日先？唔好意思。咁啊，我呢條片咧，呢個系列咧會直至到會保持拍片，拍到我死為止。係啦，拍到我死為止。咁我一未死咧，我就繼續拍片噶啦，繼續拍呢條片，呢個系列嘅片。我又係可能暫時前期咧就比較驚危險，我就所以就唔係幾冒險，唔係咁去打下怪嗰啲咯。咁啊，我第一時間梗係整個床啊，起間細屋咁，是但呢啲簡濕碎嘢啦，可以救翻我自己目前一開始嘅生存啦。我就未玩過嘅，真係好驚，唔知點樣玩，好難玩，我應該會唔會？跟住打開咁耐嘅。跟住就開咗啦。咁啊，玩生存當然一開始係掘墳墓啦，就喺墳墓途中咧就要快啲揾到啲羊毛，整起張床。係啊，掘木先。唔知點解咁樣有啲叻機嘅部機。嗯？What？哇！What？咁叻機咩？哇！咁離譜嘅呢度咁離譜嘅。
喂，唔見咗嘅，我真係喎，點解唔見晒嘅？係喎，等我翻嚟等我搞完呢條樹再翻嚟。好啦，翻嚟啦，棵樹又彈翻出嚟啦，得啦，成功咗啦，唉，成功咗啦，喂，嚇到我喎，喂，唔理咁多啦，快啲整個合成台先。羊啊羊羊啊羊，有鐵 ，yes 正有鐵，等我整個。等我整個斧頭嚟先。咁快就揾到鐵啦。其實會唔會係因為啲呢個極限生存先會咁多鐵咧？我都想知道。啊！哇！咁快嘅，中午咯喎。希望快啲喺途中見到羊啦。我要快啲起個屋啦。求下羊，請你幫下我啦，救下我啦！我唔想第一日就死就完咗呢條片啊！喂，一開始我唔係勁跑步添，一隻羊都冇。雞就有，雞就好多。羊地仍然一隻羊都冇喎，天黑咯喎已經，就嚟天黑咯喎。
唔理啦，整個火把先啦。睇下附近冇嘢先。快！俾多啲我。走翻嚟。雞在多佢又，好多雞喺度。哎呀，羊，謝天謝地啊！啱啱失咗羊，你唔忍住想殺死你哋啊！Yes，捱到啊！立咗隻屋，多謝晒啊！咁天啊，嗱我同我咯。耶，有食物啦耶！食咗呢啲先，生就生啦，捱到係好啦。整個細屋先，整張床。床可以唔起屋都可以瞓到覺嘅。唔會整咁大住先啊，頂住檔啫。我唔係唔識起屋，但係依家啲時候係咁逼，所以唔夠時間起屋啊。依家靚啲個屋啊，喺屋企附近插支火把先。
我唔想呢度屋企生怪啊！哦，黃昏啦，開始。今日主要都係避嚟避去，因為避啲怪啫嘛。冇木，要掘礦。瞓覺，唔理點，瞓覺先。好，瞓齊啦，唔會有怪啦今日唔會有怪住啦。我考慮下遲啲整返個食物機，費事遲啲就餓死。唔係畀人打死，係餓死啊！好大劑嘅餓死。唔好掛啲字字，掘多啲橡呢啲麻木先，用麻木起屋。雖然白色靚啫，我中意，但係唔至於咁多白色嘅。其實咧，我想明下，豬翅咧，我哋有時咧都會係咁等佢係咁打啲樹苗。其實我想知道，其實唔等樹苗，其實同呢個打樹苗會唔會等佢跌落嚟，同呢個等佢會唔會打佢同跌等會唔會一樣嘅事？咁啊，我想知道可唔可以觀眾講畀我聽啊？喺下面留言。有梅，好嘢，太感謝啦！有梅，正啊，太開心啦！雖然買好多梅，但係冇經驗嘅咩？我咁多你竟然同我講冇經驗？有經驗啦，聽講經驗先啊！
啊，其實呢個講都得嘅，不過真係佢出得慢啫。對生活落嗰度，掛埋正咗佢，搞掂。有幾多鐵？幾多？哇！O K 多枚喎，唔錯啊！跟住喺屋企附近竟然有個少少個煤礦物喺附近。有蘋果食，耶！我唔攞嚟食住啦，啲蘋果，啲蘋果好貴重啊！真係金蘋果食好過啦，佢保命㗎嘛金蘋果。哎呀，我痛！回得好慢啊！阿力，啊力佢，唉算啦。雖然我覺得好似第一日好似有啲耐咁，原來第一日過咁耐嘅咩？算啦，都係完咗啲，等我做埋少少嘢就完咗條片啦。等我起完間屋就完咗條片啦。我有啲攰攰地啊，我有啲其他嘢做。我有其他嘢做，所以咧我就唔係做多嘢就我要多啫。起碼呢間屋就完咗條片啦。咁封埋個頂就講啲啦。啊！我副個石膏有啦，唔好攞呢啲，攞呢啲。拆啲火把先。哎呀，係是但起下啲啦，
頂住檔啫。呢度插埋啲火把，啲封埋個頂。簡單個屋企就是但完嘅啦。咁啊，呢條片咧，我會繼續做埋佢嘅。呢個極限生存會繼續做埋佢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記得喺個下面留言我啦。咁啊，有冇大家想我做乜嘢咧？就都 OK 嘅，可以提下，都可以留言我講俾我聽嘅。不過我暫時都少你哋講嘢噶啦，都唔緊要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記得撳個 like 啦。咁 like 呢條片可以訂閱下我。咁就下一集再見，下一集嘅極限生存，再見，拜拜。